Hello YouTube，我係 Jason。話說琴晚咧，我上網就直播打機啦。咁啊，如果大家有睇到琴晚直播咧，應該都知道咧，我打機嘅時候咧，就倒寫咗綠茶落去個 keyboard 度。喂，撳掣啊！喂，大佬，排咗咁耐，對啲人唔撳掣。Oh my god！Oh shit！Oh shit！No！係啦，就係呢個 keyboard 啦。咁呢個 keyboard 咧就係 Logitech 嘅 G910啦。咁呢一個其實係 Logitech 咧，佢哋早排咧就都唔係早排啊，都大半年前啦，佢哋就送俾我嘅一個 keyboard 嚟嘅。咁上面有我個名喺上面啦，印咗喺上面。今日呢個 keyboard 我用咗好耐啦。咁啊，其實咧用落其實感覺幾好嘅。不過好可惜咧，就琴日我倒寫呢個綠茶之後咧，就個 space bar 掣咧就撳落去嘅時候咧，就唔知點解係啲蜂蜜綠茶絕住咗佢個 keyboard 啦。咁而家撳落去咧係一個問題啦。咁同埋琴日如果有睇直播嘅話咧，咁啊都知道啦。佢自己喺度幫我亂咁打字啊開始。其實我夜晚瞓覺嘅時候咧，我就將佢放咗啲米缸裏邊咧，咁就睇下可唔可以吸走啲水氣啦。咁但係今朝早瞓醒我再試嘅時候咧，都係發覺係唔得。咁啊結果我冇得選擇啦，咁我唯有出去買一個新嘅 keyboard 啦。係啦，我就係買呢一個啦。呢一個係 Corsair 嘅 K95啊。K95RGB， 咁呢一個 keyboard 咧，其實我買嘅時候咧，我係原本諗住買普通嘅 K95嘅，即係冇 RGB 版本嘅 keyboard 啦。其實早幾個月之前咧已經停產咗啦，咁啊淨係得翻呢一款，呢一款係最新款嚟，咁啊唯有就買呢一個啦。咁啊分別其實係咩咧？就係 K95咧就冇呢一個 RGB 嘅後邊嘅 LED 燈嘅，咁呢一個就有嘅。咁價錢爭幾遠咧？冇 RGB 嘅咧就係呢一個1100幾蚊，咁呢個就1500幾嘅。咁既然佢停產咗，冇辦法啦，咁啊唯有就係買呢一個啦。咁啊點解我會選擇買呢一個咧？咁因為其實我睇咗好多外國嘅評價嘅網站咧，都係話所有嘅 mechanical keyboard 咧，呢一個係評分係最高同埋最好嘅。咁啊價錢嗰方面咁啊豐儉由人啦，有人可能想買啲平啲嘅，咁我就一係就唔好買啦，一買就買最好嗰個啦。咁我見到啲網站評價呢一個話最好嘅，咁我決定買呢一個翻嚟。咁而家就開俾大家睇一睇先啦。即係雖然有啲觀眾就話咧，喂，你整濕咗個 keyboard，你橫掂嗰個都係贊助商送嘅，你不如嗌佢哋俾多個你啦咁樣。咁但係其實我自己嘅感覺咧嚇，我就覺得我唔係咁中意人哋送嘢俾我用啊。即係點講咧？即係用人哋送嗰啲嘢咧，感覺上好似硬係好似欠咗人哋一啲嘢咁樣，係咪？好啦，咁而家咧就係對住大家打開先。好啦，裏邊係點樣？其實冇乜特別嘢，都係，我一見到佢啲 cable 我興奮啊。OK， 等我拆開咗呢個紙皮盒先。好啦，咁等我哋拆埋呢一個嘅膠袋，咁就可以俾大家睇到啦。好啦，拆開咗啦。咁而家大家見到呢一個咧就係呢個 K95嘅 keyboard 啦。咁啊拎上手咧，咁其實佢個 keyboard 有幾重呢啲冇乜所謂，橫掂都係擺張台度打嘅啫嘛。咁啊，但係我發現一樣嘢咧，就係佢有2個 USB 插頭啊個 keyboard。點解咧？呢個係呢個我要研究下點解先啊。但係先講條 cable 先啦。佢嘅 cable 咧係一啲有斜紋扭紋嘅 cable 嚟嘅，即係感覺上佢呢一種 cable 咧係會比較上嗰個保護性比較上強少少啊。咁同埋佢個 keyboard 咧。插住 cable 嘅呢一個位咧，都有少量嘅彈性，咁即係唔會怕個 cable 咧，咁左右扭嘅時候咧，係會整傷個 keyboard 咧應該。咁啊當然啦，呢個 keyboard 咧都係 mechanical keyboard 啦，咁啊撳落去咧都幾舒適。嗱咁呢個 keyboard 咧，我見到佢咧喺keyboard 嘅左手嗰邊啦，咁我而家右手邊啦，但係你打字嘅時候左手啦，左手邊呢度咧係有18個 G button，咁呢一個就其實同 Logitech 嗰個 keyboard 一樣咧，都係可以用嚟 set macro 啦。咁啊我近排玩嘅遊戲裏邊咧，就冇乜遊戲需要 set macro 嘅。但係如果你係玩好多 MMORPG 嘅話咧，set macro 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啊。咁但係用唔用啊？呢個見仁見智啊。我近排玩啲遊戲好少用啊。咁啊，其他位又冇乜分別啦。咁啊，上邊有呢一個M1、M2、M3、MR 嘅 button 啦。咁呢一個係用嚟轉個 keyboard 嘅模式啦。即係你玩唔同嘅遊戲咧 ，set 咗唔同嘅 hotkey 咁可以用呢一個直接轉模式啦。跟住呢邊有燈嘅 button 啦，跟住呢度有一個較大細聲音樂大細聲嘅scroll 啦。咁啊呢度有一個控制音樂開始啊停啊嘅掣啦，跟住 numpad 啦，跟住普通 keyboard 嘅掣。咁但係佢 keyboard 嘅掣咧，我摸上手咧，就同我原本用開嘅嗰個 G910咧有個好大嘅分別。佢呢個上面嘅 keyboard 嘅掣咧，全部係一個弧形嚟嘅。咁佢係比較上咧係撳落去嘅時候個感覺咧，手指頭啊撳落去嘅感覺咧係幾舒服嘅。咁我原本用嗰個 Logitech 嘅 G910個 keyboard 嘅時候咧，佢啲掣咧就唔係弧形，佢係咁樣平去啦，跟住之後就好突然咁打斜向上嘅。咁佢嘅設計我上網睇過就係話咧，佢係用嚟咧
幫你啲手指撳落去嘅時候咧，好似笠住你嘅手指咁樣，好似扣住你嘅手指咁樣。嗱，呢個完全係個人嘅感覺啦。咁啊，我覺得我弧形嘅 keyboard 掣咧，我係比較上中意嘅，因為點解咧？用嗰個咁樣形狀嘅 keyboard 掣嘅時候咧，其實係會卡住啲手指啊！打字嘅時候咧，打得冇咁快。我呢個喺鋪頭我試完啲掣之後咧，其實我中意呢一個多啲嘅。我睇完佢說明書之後，我知點解啦。佢點解會有兩個 USB cable 咧？佢一個咧係電源 cable， 另外一個係個功能嘅 cable， 即係一個係 power， 一個係 function。佢要兩個插晒，一個俾咗電，跟住另外嗰個再攞埋個功能咧先至用到嘅。呢個喺 keyboard 裏邊嚟講啦，可能我少見啦嚇，咁但係幾特別，要兩個 USB cable 先可以用到呢個 keyboard。咁當然啦，呢個 keyboard 咧亦都有一個嘅枕手啦。咁喺你嘅枕手個位咧係有少量係好少啫，唔多嘅，係有少少腍腍地嘅咁嘅感覺嘅。唔算係好硬嘅硬膠。咁呢一個其實我之前我用呢個 G910咧，我都諗咗好耐嘅呢個問題。大家睇下呢一個 G910嘅枕手啦。咁呢個係枕左手，呢個係枕右手啦。雖然我知佢係設計俾打遊戲嘅人用啦，咁你通常都係右手揸住 mouse， 左手啊枕住個 keyboard 上面啦，咁所以佢設計喺左手邊。咁但係你唔打機嘅時候會打字噶嘛，咁打字嘅時候就會好奇怪啦，左手又要枕住，右手係冇嘢枕嘅咯。所以呢一個我覺得係 G910一個設計上邊咧，我覺得唔係咁好嘅地方啊。我會比較上想佢係設計到咧係兩邊一樣闊。咁啊，即係好似譬如話呢一啲 keyboard 咁樣，個枕手咧係兩邊一樣闊嘅。咁啊，打字嘅時候比較上舒服少少啦，係啦。咁所以呢一個咧，係我有少少唔中意 G910嘅地方啦。咁但係頭先都講咗啦，咁我用咗咁耐咧，其實整體上嚟講，我覺得 OK 嘅。咁頭先都講啦，呢一個 K95呢個 keyboard 咧，咁係 RGB version 啦，咁佢係同 G910一樣咧，都係可以自己 set 翻啲掣咧，係嗰個 LED 燈係咩顏色啦。咁啊，通常我自己 set 燈咧，我就會 set 呢個 WASD 咧，會着燈啦，space bar 會着燈啦。雖然唔會望 keyboard 㗎啦，但係都叫做着咗燈，叫做話有少少感覺，有少少靚靚地咁樣啦。咁啊，其實唔太大影響嘅。佢唔着燈都冇所謂嘅。咁所以頭先我都講啦，如果我買嘅話咧，我係想買佢嗰個唔着燈嘅 version 嘅，但係嗰一個好無奈地就停產咗，咁就買唔到啦。咁啊，嗰個平啲嘅，咁呢個貴啲。好啦，咁今日呢條片咧同大家介紹一下咧，我新買呢個 keyboard 啦。咁啊，希望我唔好再倒瀉綠茶啦。咁啊，應該係咁講。我應該以後我打機咧，我唔會再放任何飲品喺我張台上面咯。如果唔係再倒瀉水再整壞咧，都唔知點算。咁好啦，咁今日呢條片咧，咁我就話俾大家知嘅啫。咁我買咗個新嘅 keyboard，OK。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咁啊記得撳個 like 啦。咁啊有咩留言有咩 comment 嘅話，記得喺下邊留言講低，OK。咁我哋下條片再見，係咁先啦，拜拜。點解我 keyboard 有冇事啊？打我名，嘿嘿。